大家好，歡迎你哋收睇營之選呢個節目，我係蔡潔貞博士。喺我哋節目裏邊咧，我哋成日都提倡咧一個整體嘅 holistic 嘅健康。咁到底健康係點樣一回事呢？咁喺1948年嘅時候，世界衛生組織就將健康咧落咗呢個咁嘅定義。佢話健康唔單止冇病冇痛，而喺我哋嘅身體、我哋嘅心理、我哋嘅屬靈、我哋嘅情緒等等咧，係一個均衡嘅發展。咁今日咧，我特別同大家咧係講到呢一個嘅心理嘅健康。我哋每個人咧生活喺呢個世界上咧，都需要有呢個安全感嘅。所以我哋講到心理健康嘅時候咧，我就諗起第一樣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必須要喺人生裏邊咧有一啲嘅安全感。我哋嘅安全感係從邊度嚟嘅咧？其實就係從我哋一出世嘅時候咧，我哋人嘅需要就好似呢個 Maslow 所講到嘅，人嘅需要唔同嘅層次裏邊咧，佢係用一個三角形啊，好似呢個金字塔咁樣嚟代表嘅。咁呢個金字塔咧，最下邊嗰個咧就係基本嘅需要，基本嘅需要就係空氣啊、水啊、飲食啊呢啲基本上邊嘅。所以我哋一出世嘅時候咧，我哋嘅飲食咧係已經係喺我哋嘅父母嘅提供。我哋用母乳嘅餵養嘅時候咧，我哋嘅 BB 必須要好接近媽媽，先至可以俾佢嚟母乳餵養。我哋咁樣抱呢個 BB 嘅時候咧，已經俾咗佢一個好大嘅安全感。因為咧初生嘅 BB 咧就好似一團嘅糯米飯一樣嘅，軟賴賴嘅。咁有好多人咧唔敢抱啊，初生嘅 BB 唔敢抱，所以我哋要教佢點樣抱 BB。抱 BB 嘅時候咧，初生嘅 BB 嘅時候咧，必須要咧係承托住佢嘅頸仔嘅，因為 BB 初生嘅 BB 咧，佢係冇呢個能力咧，係嚟承托佢嘅頸同埋個頭部。咁佢頭部嘅比例咧，又係好大嘅喎。咁所以我哋咧就係抱 BB 嘅時候咧，就一定一隻手攞住佢兩隻腳仔，然後另外個手咧慢慢咁樣咧就去到呢個 BB 從屁股嗰度去到兩隻手咧托住咗佢腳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佢拉高少少啦。然後咧另外個手咧就慢慢咁樣咧，從個屁股咧就去到膊頭嗰度啦，就托住佢個膊頭同埋佢個頭仔啦。個手就係咁樣，佢個頭咧就會喺呢一度嘅。你個手指大拇指咧，同埋你嘅食指咧，就會托住佢嘅頭仔同埋個頸仔。然後下邊嘅三個手指手掌咧，就托住佢嘅膊頭嘅。然後咁樣將 BB 抱起咗之後咧，可以向住自己嘅身體咁樣貼住。然後咧就將佢嘅頭仔咧就擺到響呢個嘅手踭嘅地方，係咪？就咁樣嚟餵奶嘅。所以呢一樣嘅咁樣嚟抱 BB 嘅方法咧，佢好有安全感。所以安全感係從呢度慢慢咧就建立起嚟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喺 Maslow 裏邊咧講咗呢個生理上面嘅需要。第二個咧就係心理上面嘅需要，就呢啲愛啊、被愛啊、接受愛啊等等啦。然後再高一啲層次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咧講到啦。我哋接受，然後再施予俾人嘅，最後嘅時候咧係自我實現嘅。所以我哋有一個好嘅安全感嘅時候咧，係從兒童嗰度開始。所以我哋要知道有一個心理健康嘅時候咧，我哋成為呢個師長或者成為我哋父母嘅時候咧，首先就係無條件咁樣嚟施予除咗提供佢肉體嘅需要。然後咧就係心理嘅需要嘅時候，就係情緒嘅需要嘅時候咧，就係從細咧就可以俾佢有呢個安全感。原來我哋嘅心理嘅健康咧，同我哋一般嘅生活習慣咧都有好有關係嘅。我哋一般嚟講咧，我可以提供咧10點俾大家。第一點嘅時候咧，
為咗我哋心理健康嘅時候咧，我哋必須要有個好嘅運動嘅習慣。原來好嘅運動嘅習慣咧，當我哋有呢個好嘅生理嘅時候咧，自然就會有好嘅生理。咁我哋又要講呢個嘅活動金字塔啦。喺呢個活動金字塔裏邊咧，就係最下層嘅時候咧，就每人咧每日最少用30分鐘，要活就要動呢個定義。你可以行路啦，可以去掃地啦、抹窗啦、屋企抹地啦，用手同埋用腳，要活就要動呢30個。講到最基本嘅30分鐘嘅活動。咁第二層裏邊咧，就係對我哋嘅心肺嘅啦。對到我哋心肺嘅時候咧，就係要去鍛鍊，就係用呢個 FIT。第一個 F 係次數，一個星期要做3到5次嘅運動。然後 I 咧 intensity 強弱度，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咧，做到出汗，可以同人傾偈，但係唔係話高談闊論。咁當然有啲科學嘅數據去做嘅，但係簡單嚟講，就做到出汗。但係唔係做到自己氣羅氣喘，講話都講唔到，你咁樣嘅時候就太過啦。我哋可以就講，琴晚做到啲咩啊？咁大家可以講到嘅，但係一路做運動喎，出汗可以仲講到，但唔係高談闊論。然後時間就係最好係60分鐘。咁呢60分鐘咧，係對一啲嘅有慢性病、心血管病、高血壓、糖尿病、肥胖有呢啲痛風啊等等呢啲慢性病嘅人咧，就要做120分鐘，2個鐘頭。咁呢60分鐘點樣分配咧？用5分鐘嚟做熱身伸展，預備好我哋嘅筋骨做咗呢啲咁嘅伸展運動啊，伸腳扭扭腰啊。如果你係步行嘅時候，慢慢行5分鐘，然後咧就跟住咧就做50分鐘嘅呢個真係鍛鍊到自己出汗、心跳加快、呼吸加快，但係可以做到咧唔係氣羅氣喘，而係可以仲係同人哋可以要講話嘅時候都可以講話。咁然後最後5分鐘咧係用嚟緩和嘅。做完啦50分鐘嘅呢一個嘅劇烈嘅運動、中度嘅運動之後落嚟咧，緩和落嚟慢慢。因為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咧，當你係鍛鍊嘅時候咧，你嘅血咧全部多數去咗大肌肉嗰度嘅，去咗你嘅大腿啊等等。當你到咗目的嘅時候咧，你唔可以即刻停落嚟。一停落嚟嘅時候咧，啲血翻唔到去腦度咧，所以就會暈。有啲人暈就係哇，即刻坐低暈嘅時候，將個頭咧就響你兩個腳嘅中間，將個頭係揼低咁樣嘅時候，就可以幫助你咧舒暢，等啲血液能夠咧係再回翻嚟。咁最後個 T 就講，最後個講到咧 type。邊種嘅運動咧就係帶氧運動咯，就係呼吸增加、心跳增加，會出汗嘅。咁然後再上一層嘅時候咧，係為肌肉嘅，肌肉就係為肌嘅氣力。肌嘅氣力嘅時候咧，就一次你可以搬到幾多？對我嚟講，我一次搬嘢，我嘅行李50磅閒閒地，我處理得到。咁如果係50 kilo 我就唔得啦。呢個就係我嘅肌嘅氣力，但係仲要肌嘅呢個嘅耐力喎，呢個最緊要啦。耐力咧係重複，你重複幾多次？好似我舉啞鈴咁，我個啞鈴咧有一隻係1公斤嘅，我舉1公斤嘅啞鈴，兩個2公斤咧，我可以舉佢200次都唔會攰嘅。但係我另外有一 set 嘅啞鈴咧係4公斤嘅，4公斤一隻，即係8公斤噶咯喎。呢個8公斤嘅時候咧，我舉到10下嘅時候咧，已經開始咧係有攰嘅感覺噶啦嚇。咁我每次咧，我增加到1下、11下到12下，盡量咁樣樣。但係最多我都舉到20下，我就要停噶啦。所以你要睇下你嘅重複嚇，呢個就係幫助我哋肌嘅耐力同埋肌嘅氣力。
咁最頂嗰個金字塔，換到金字塔咧，就係好似睇電視啊、打機啊、睇書啊，即係嗰啲動態嘅咧就盡量少，因為呢個喺塔頂嗰度。為咗健康，我哋必須要咧係有呢個嘅身體嘅健康，先至有呢一個嘅心理嘅健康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講到飲食啦。飲食影響我哋身體好緊要嘅，但係我哋喺飲食裏邊咧，我要提醒大家一個好簡單嘅一樣嘢，就係喺植物性嘅飲食裏邊咧有呢個纖維。呢個纖維咧就係腸道產，可以將身體嘅毒素產出去身體外邊。咁但係喺動物性嘅飲食裏邊咧就有膽固醇，因為我哋人都係屬於動物，所以我哋每日我哋嘅肝臟都會產生800到1000毫克咁多嘅膽固醇嚟俾我哋利用，因為膽固醇係屬於油脂嘅一種嚟噶嘛。咁呢個膽固醇咧，好似呢個脂肪溶性嘅維他命 A、D、E、K， 一定要有膽固醇先至可以嚟利用嘅。咁你唔好因此咧而作為借口。哇！我需要膽固醇先至可以嚟利用我嘅維他命脂肪溶性嘅 A、D、E、K。但係記住喎，你都係動物嚟㗎，你嘅肝臟每日都做咗800到1000毫克嘅咁多嘅膽固醇嚟俾你利用，你唔需要食動物性嘅飲食嚟提供呢個膽固醇。我哋都知道膽固醇過高嘅時候咧，就會係阻塞血管，引起呢個高血壓。高血壓可以引起中風，亦都可以引起心肌梗塞，亦都可以引起腎衰竭，亦都可以引起眼睛失明。因為身體每一個部位都有血管，因為一定要有血管嘅地方，先至提供佢氧氣，提供佢嘅養料，呢個細胞先可以生存。所以必須要做呢一個飲食嘅時候咧，做一個好嘅選擇，盡量係選擇植物性嘅飲食，少啲食動物性嘅飲食。呢個動物性嘅飲食咧，就包括咗所有一切嘅動物啦，係咪？海產啦、奶啦，同埋牛奶，同埋佢嘅產品，盡量係少食呢一啲。因為呢啲嘅膽固醇咧，食咗多嘅時候咧，就會累積喺我哋血管裏邊嘅。所以飲食裏邊咧，我哋成日都係我提倡嘅時候咧，都係基本上咧係用呢個嘅植物性嘅飲食。如果你真係唔記得嘅時候咧，就記得我正話而家要講嗰句説話，就係咧包括咗呢兩個好緊要嘅心理健康嘅元素，就係多蔬菜水果、少肉類、勤運動。多菜少肉勤運動，呢個一定唔會錯噶啦。唔單止對身體健康，原來對心理健康都有所幫助嘅。第三樣嘢咧，就必須要有呢個壓力嘅控制，點樣去排解？每個人排解壓力嘅係唔同嘅。對我嚟講，我去做鍛鍊，我去做運動就好好嘅排解，係咪？我嘅靈修我嘅祈禱，我嘅讀經就係我好好嘅壓力嘅排解。咁仲有耐唔中同朋友去食下飯咁樣傾下偈，呢個都係好嘅排解。咁我去講座嘅時候咧，特別講呢個健康講座嘅時候咧，對我嚟講係冇壓力嘅。我亦都可以講係咧，係呢個精神上面壓力嘅控制之一嚟㗎。特別係做呢個健康講座嘅時候，對我嚟講一啲壓力都冇，因為我將我識得嘅嘢同人分享係一件喜樂嘅事嚟㗎，所以對我嚟講係完全冇壓力㗎。所以你嘅壓力排解係點呢？會唔會係同你最親嘅人，或者同你嘅配偶、你嘅兒女，甚至你嘅老友記分享下呢？打個電話，大家分享呢？喜樂又好，憂愁又好，我哋一定要有一個精神嘅支柱。對我嚟講，我嘅神，我嘅上帝就係最好，我可以向佢祈禱，
係咪？將我個難處交俾佢，然後我去做下運動嚇，做下講座，哇，意志棒。咁第4點講到嘅時候咧，我哋一定要保存我哋嘅好奇心，因為咧，我哋人咧必須有以呢個挑戰嘅新事物呢個心情，唔好咩嘢都用呢個。我去北京嘅時候學到一句說話，沒意思，冇意思，唔係嘅。人生裏邊咧，有一日活一日都係有意思嘅，唔會係冇意思嘅吓。所以我哋對新事物嘅挑戰呢個樣嘢咧，我就好佩服咧，有啲老友記啦，佢哋咧退咗休之後先去學打字，退咗休之後學電腦，退咗休之後學寫字，學唱粵曲，好多新嘅事物，我都要學好多嘅嘢。電腦對我嚟講咧，真係必需品，因為我要教學嘅時候出試卷，我要靠電腦；我要同朋友溝通電郵，靠電腦。其他嘅咧，我電腦係好差嘅，仲有好多嘢我要去學習，係咪？由而家咧咩 iPhone、iPod 嗰啲嘢咧，全部都新嘢嚟㗎。暫時我冇，我用嘅電話係好古老嘅嚇。雖然唔係話好大嚿嗰啲，都係好古老嗰隻咯，唔係用手咁樣畫嗰啲咯。咁但係我哋一定要接受呢個新事物嘅挑戰。我就諗起我媽媽63歲、64歲先移民去加拿大，呢個好大嘅挑戰嚟㗎嚇。64歲先移民去加拿大，佢喺加拿大就活咗19年，所以媽媽咁大年紀都接受挑戰，係我嘅好榜樣。咁保持呢個學習嘅習慣呢個可以維持我哋嘅記憶力。有啲人唔用腦啦，唔用腦咪容易得失智症咯，係咪？或者我哋而家講啦，腦退化咯。無論你年輕嘅時候用咗幾多，退休之後唔使用腦啦，唔係，一樣要用下你個腦。用下腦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咧有啲興趣啦。好似我有個朋友中意養下雀仔、養下花草啊，捉下棋啊，呢啲都係好嘅，都要用腦嘅喎。打下橋牌啊，呢都係用腦嘅喎。我哋中國人啦，特別係廣東人啦，中意打麻雀啦，呢都係用腦嘅喎。但係你係去遊戲，唔係去賭博，但我就唔係好贊成，因為打麻雀一坐幾個鐘頭，對退休嘅人士唔健康所以我哋要保持學習啦，同埋一定要有一個目標。每個人都有個目標嘅，我就好欣賞我有一個退咗休嘅朋友，我真係好欣賞佢嘅。咁佢未退休之前咧，佢係唔識打字嘅，唔識用電腦嘅。咁佢學電腦。咁佢嘅目標係咩咧？就每年咧就希望咧可以同佢太太兩個人咧去旅遊一次。咁佢住喺美國，咁有陣時佢就中意翻嚟中國大陸，因為佢鄉下係響呢個嘅中山。但係咧佢又有啲親戚咧，佢讀書咧大學咧喺台灣嘅師範大學。咁然後香港又係佢教書嘅地方。咁所以佢有好多嘅活動佢自己有個目標，有個目的，就好似我妹夫咁啦。佢好中意坐船去旅行噶，所以佢每年咧就有佢嘅目標目的嘅。因為佢唔知道自己壽命有幾多，因為佢有高血壓，又中過2次風，好後生。但係呢個係遺傳佢人又好緊張，點樣幫佢都幫唔到。咁有一次就係要出 trip 嘅時候咧，預備出嘅時候咧，就突然之間頭痛得好緊要。哇！原來係腦中風，好在發現得早咋。但係佢就算出嚟嘅時候咧，佢話我雖然經過死蔭嘅幽谷死過，但係我仍然有目標所以今年嘅8月2011年咧，佢就預備坐郵輪就從 New York 去歐洲。哇！我話你真係好好嘢喎。佢已經去過好多坐郵輪嘅時候咧，呢個係佢嘅目標。佢已經去過蘇伊士運河，去過南美，又去過澳洲、紐西蘭，已經去過一次歐洲噶啦，去西歐。咁佢又坐船咧，翻嚟香港，又去上海，所以佢已經好多，但係佢有佢嘅目標。
佢話佢人生裏邊咧就一定要有一啲嘅目標，真嘅。讀書又好，學位又好，或者老咗嘅時候都要講目標，咁俾自己有報酬。自己做得好嘅時候咧，自己拍拍下自己膊頭，呢樣嘢做得唔錯喎，做得好，哇！你戒煙1週年咯，好，俾自己一啲嘅獎勵，將啲戒煙嗰啲錢咧，嗰一年儲落嚟啲錢咧，可能咧就買一件禮物俾自己。呢件禮物咧，可能係一件咧好靚嘅衫，如果你中意着衫嘅話，或者咧俾自己一個短期嘅旅遊夠錢可以去東南亞，係咪？俾自己一啲報償。咁有啲咧就養成一個咧，真係要有一個學習自強不息嘅習慣。睇書，我係成日鼓勵，當一個媽媽懷孕嘅時候咧，佢都應該係坐喺度有睇書嘅習慣。然後當呢個 BB 仔出世之後咧，應該同佢咧係真係讀書俾佢聽。我就真係好感動啦，就係響呢個5月嘅時候，我就去呢一個嘅韓國開會。咁我去韓國開會嘅時候咧，我就探我嘅朋友，因為呢個朋友咧啱啱生咗一個仔仔，呢個仔仔咧4個幾月。咁我哋就係因為我要開完會之後咧，要喺夜晚嘅時候咧先可以探得佢。7、8點鐘我去探佢嘅時候咧，原來佢哋有家庭聚會嘅，爸爸媽媽同埋呢一個4個幾月嘅有家庭聚會喎。因為呢個特別呢個家庭聚會咧係為 BB 嘅，咁佢哋就係抱住個 BB 嘅時候咧，佢哋唱一首兒歌嗰啲耶穌愛我真不錯嗰啲咁嘅簡單嘅歌仔。你睇到呢個4個幾月嘅 BB 佢眼仔拎拎，望下爸爸，望下媽媽。雖然佢唔識唱，但係你睇到佢好舒服，好有安全感咁樣樣。咁然後爸爸媽媽咧唱完咗一首歌之後咧，咁佢哋跟住咧就會讀一個聖經故事，好簡單嘅聖經故事，好多圖畫，但係佢冇俾佢睇圖畫，爸爸只係一路喺度讀。讀完咗之後，因為我哋都響樹啊嘛，然後祈禱。咁祈完禱咧正話爸爸讀聖經故事啦，媽媽祈禱。咁祈完禱之後咧，就係擺佢上床啦。因為原來佢8點鐘就瞓覺噶啦。呢個係佢每日嘅必經嘅節目。咁佢唔理佢噶啦，擺咗佢上床嘅時候，喊又好，咿咿啊啊又好，由佢噶啦，係咪？咁佢係咿咿啊啊咁10到15分鐘，咁已經瞓着覺咯。8點鐘上床，到第2朝先醒嘅。呢個4個幾月嘅 BB。半夜唔需要再飲奶噶啦，哇！我真係好感動，從細已經俾佢有閱讀嘅習慣。我哋向佢咁樣閱讀嘅習慣，當佢識字嘅時候咧，就係佢嚟閱讀啦。咁我就諗起我有一個朋友，嘅時候咧，佢呢個仔仔咧4歲大啫，但係佢已經識晒啲字喎。佢唔係識晒啲字。而佢串晒啲字，佢未識讀，所以咧佢係住喺三藩市嘅。佢每次一出去嘅時候咧，佢一見到嘅時候，我哋而家去 Barry 啦 ，Street 去 Barry Street， 咁好奇怪嘅。佢一上車就知噶啦，佢要去邊度。佢一知嘅時候咧，佢即刻串晒出嚟嘅字嘅，因為佢識晒26個字母啊嘛。但係佢唔識讀 Barry Street， 因為佢先4歲，係咪？但係佢知道佢去邊度，佢串晒出嚟嘅。因為咧，小朋友你從細對佢嘅培養係咩嘅時候咧，佢個腦海咧全部都知道噶啦。咁然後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喺安息日朝頭早，好嘢！我哋去 Sabbath School， 係咪？即係話。俾個例子啫 ，Sabbath School 佢識講，4歲都已經冚唪唥識講啦呢啲，但係佢全部串晒出嚟喎。呢個仔咧就唔需要擔心佢唔識字，唔中意睇書。
因為從細識串字嘅時候咧，你要睇啲書嘅時候，你會識串。咁我哋中國人啲字咧，好似畫畫咁啊，都係一樣係可以培養佢嘅。所以從細嘅時候咧，就培養佢有呢一個讀書自強不息嘅習慣。最後一點啦，就有意識咁樣安排佢自己做嘢嘅程序，呢個好緊要嘅。邊樣先邊樣後咧？呢個次序好緊要。咁我哋從細咧都係要有呢個習慣，所以我嘅習慣咧我嘅先後咧，從細個已經有好好嘅培訓，因為我媽媽咧係一個好有先後次序嘅一個人，所以佢教我嘅時候咧，我哋兄弟姊妹個個都好有呢一個嘅意識嘅。一早起身嘅時候，第一件事上廁所梗噶啦，係咪？咁從細都係咁樣培訓嘅時候，我係大女啊嘛，咁冇人同我爭啦。咁去廁所去完小嘅去大嘅，搞掂咗之後，然後洗手，洗完手跟住洗面刷牙，然後就係返入房換衫，換完衫之後食早餐。咁一步一步咁樣嘅，咁然後大啲嘅時候要幫手做家務嘅時候咧，就係早餐嘅時候咧要擺台，要執台，係咪？然後咧要掃地，因為我最大啊嘛，所以我做嘅嘢係最多嘅。咁然後到第二個妹妹出嚟嘅時候，佢可以幫手啦，兩個分工合作啦。原來兩個分工合作更加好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快啲啊嘛。執台嘅時候，阿妹你派筷子，我擺碗，你話係咪快好多啦？大家兩個人一齊，咁亦都可以學習到合作性，唔係話我執碗我擺碗，然後你執碗，唔係，我哋媽媽就要我哋兩個一齊做，咁呢個合作性，原來從細嘅時候咧，原來我大個咗老咗之後先知道呢個好處喎，初時唔知噶。咁有陣時做嘢分先後咧，係做嘢嘅時候咧係更加容易。最後一個心理健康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感恩。我哋每日都要多謝，要感恩，感謝神，感謝人。如果我哋有呢個咁嘅生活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心理健康咧就一級棒啦。